終於 check out 啦，而家係10點，我哋今日去富士山係3點先 check in 嚟嘅，應該揾個地方食嘢先。我而家係咩行李大隊？我哋而家嚟到新宿轉車啦，好攰啊，完全唔夠瞓，太早起身，嗰個8點半起。呢度就係新宿嘅，但我完全冇時間咯，唔夠瞓，跟住攞2個行李咯，面都係。我哋而家買緊翻嚟嘅車飛，富士山翻嚟咯。因為啱啱咧想買去嘅時候咧買晒啦啲飛，而家我又買翻嚟嘅車飛，我已經忍唔住喺個車度已經瞓咗半個鐘。去富士山啊，鮮色白色嘅雪啊上面。我哋一到係到咗咯，跟住而家喺度入錢先。呢度已經係富士山嘅河口湖站，好似係勁好啦。後面就係富士山啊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幾靚！但係嗰個天太熱啦，我哋着晒羽絨咧，跟住熱到係流晒汗出嚟，真係天氣太好。跟住而家其實去酒店咯，但係唔知坐咩車。而家等下去接你哋嘅專車啦。啱啱補一陣覺，有幾鐘3個鐘嘅車程，跟住瞓咗1個鐘。哇！笠帽，落雪啊！係白色嘅雪啊！做乜嘢？甩晒落嚟咯！我想講，你哋做乜嘢？互相鼓勵緊，好似某一個儀式咁樣樣咯。喺行街嘅途中都見到富士山，我先以為有車可以送我哋咯，過去話叫我哋自己行咧，行晒1分鐘先到咯。大家仲搬緊行李嘅途中啊 ！Oh my god！ 有貓啊！好耐啊！原來我哋去錯地方，全部自己行李搬晒上嚟咯，跟住要做2個咯，好多行李我哋排過嘅屋啦，跟住對住真係富士山咯。我哋應該係住呢棟，我哋入咗嚟嘅，竟然係咁樣樣，係第一個開嘅。哇，空房嘅呢個，呢度有張床，呢度有一張床，上樓上先。目前見到2間房，呢度係客廳，幾靚咯。哇，有張台，哇，跟住咧浴室，佢真係望住富士山咯，大家望下。因為真係好靚啊，富士山而家仲係日落咯，呢條街景真係好正啊！住10日先，好啊！我唔想走啊，我唔想翻屋企啊！我哋食烏冬，佢即係 sample 都好壯觀。如果我哋想買呢兩樣車，我哋要等40分鐘咧先有位咯，跟住我哋食咗少少小食先。係。佢入到嚟，原來入邊都好大間，咁中間係睇人炸。係炸完之後咧，不如放落嚟。Thank you。我嘅天婦羅和牛飯同埋我嘅天婦羅咯，好正啊！即係大家嘢食到。我哋而家坐的士去浸溫泉，係咪唔可以影相啦？已經。哎呀，再見啦！浸完溫泉再講啦。我哋3個月1800蚊咯，我想講日包溫泉啊，即係覺得唔錯就溫泉。賣嘢嘅地方啊，跟住可以買啲手信。我哋今日嚟到 Donkey 啊，係啊，啱啱見到咧，我哋就睇下咧，究竟香港同日本嘅 Donkey 有咩分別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唔同嘅 product 咧，全部香港都冇㗎。因為啱啱見到出邊寫住年終無休，所以入咗嚟睇咯。好多嘢，好大間喎！我覺得我會迷失自我咯喺呢度入邊。我要努力去掃貨啦，係嚟買嘢幾日？今日終於第4日啦，跟住而家今日大家都起晒身。其實suppose應該11點起身，跟住呢度太陽勁靚咯，因為佢嚟嗰陣時候咧太陽冇咁好啦。呢個就係富士山啊，對住個景，跟住就係睇到富士急樂園嗰度有個過山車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？跟住勁好啦，呢個陽光係完全係曬入嚟㗎啦。我哋望個景。就係咁樣樣，好靚呢個富士山，可以勁適合影相。我哋冇嗰陣啱啱好咁住2間房，咁我哋各位就可以出發啦。大家有機會可以嚟住呢間，對住就係富士山啦，超靚咯！你笑啊咩？咁我等車咁勁耐咯，跟住我哋睇下有冇嘢。我見好多富士山嘅酒店，呢個又買咗嘅手信可以。我哋行完嘢之後，終於嚟食嘢啦！即係佢咁樣得食，都啲去㗎。而家就嚟1份嘅啲壽司，仲有麵豉湯，仲有啲前菜，黐上嚟應該係。跟住我哋喺無端端度玩就鏡，繼續。新加坡會平凡餐、平凡紙、平凡餐、平凡紙、平凡。呢個紙自己嘅。我飲酒嘅時候就會傳睇唔夠啊，好多隻。跟住就飲。新加坡會平凡餐、平凡紙、平凡咩？終於有車。最尾轉咗的士。我哋問得人，真係走得啦。出面又多人，即係大家都排緊隊喺度等上車。哇！廬山真面目啊！終於見到呢個。哇！佢仲大過日本環球影城咯，我覺得。我哋去摩天輪啦。去摩天輪。係。去摩天輪咯，我哋。
你玩唔玩啊？咁你等下開個 IG 投票，投票，一定所有人都話玩咯。開個 IG 大家究竟想唔想再見到我 No， 如果 no 過半數我就唔玩。有兩個話想去玩過山車，我哋就唔玩，所以我哋3個咧就嚟玩摩天輪先。飛天千秋咯，海洋公園嗰隻，好幾恐怖喎嚇！佢垂直上去啊 ！Oh my god，120度，大家見唔見到？佢已經開始喺最高頂啦。誒 Oh my god！就係哇！你睇嘅呢個原來好恐怖啊！嚟啦嚟啦！哇！勁大喎，佢後面，哇！好大啊！哇！呢個係海盜船嚟嘅，哇！上面嗰度好勁，溜冰啊！咁你自己可以同你嘅排半個鐘先有，但呢個好恐怖啊！大家都有嗌緊，真係講啲48蚊一次，有衫褲啊，跟住我想買新型啦，即係料咯，得2個開玩。Cannot choose。耶！對面應該好失望，好想要有料落，冇得揀啊！我幫你影相啦。點解唔可以玩呢？我幫你影相。笑。師姐冇對，師姐冇。哇！喺邊啊？喺邊啊？嗰邊啊！完全聽到佢啲聲音啊！我哋而家已經係最高點咯，但係其實而一啲都唔高咯。但係個景係勁靚啦，啲富士山下面有啲雲，仲有日落啊！呢條路勁大，個過山車都係佔勁大。富士山都幾大啊，勁多住宅區，高啊，勁多人玩。係啊，今日個天勁靚，我哋係影相定影片都超。仲要係個摩天輪好慢啊，即係你唔覺唔覺佢已經落到一半，落緊去嘅。但係我完全覺得原來自己係喐緊嗰個摩天輪，一路水一路轉，好恐怖啊！我想玩啊！呢邊就比較細嚿啲，但係不過勁多人玩咯，差唔多成圈坐晒人咯。你360度咁轉，如果俾你玩，你去唔去？唔玩啦！你咁快完㗎？得啦。隔離就係 Thomas Land。好靚啊！呢度係小朋友玩。搣住把你都睇下。前面嘅小朋友慢慢行啊，唔好跌親啊！好多 Thomas 嘅扭蛋啊！哦，Thomas。呢個好似幾好喎，全部都顏值都 OK。哦，好型啊！我哋望下小朋友嚟玩遊戲。好啦，做晒3個咩？好難啊！我想講。好難。係咯，佢啱啱就係仲有1個咯。因為我真係幫你引正係佢，啱啱喺度影緊相。呢個係手周邊喎。毛巾同埋衫。整咗周邊。真係可以引正。哇！ so cute， 佢爬上去。布布，我真係出煙，出煙，佢出煙啫。唔同嘅聲音。布布啊，布布啊，冇嘅，冇啊！我哋諗住而家出去食 shabu， 因為實在太凍啦，而家係0度咯，好恐怖啊！去咗富士山河口湖對面嗰間嘢食，我而家坐緊榻榻米嘅，其實。你見之前好多人排隊，有烏冬同埋啲菜喺晒入邊，嗰個1200蚊。好正啊！海餐啊，大家見啦。我哋啱啱食完嘢，跟住咧想去超市度買水果啦，結果冇開。個的士司機幫我哋揾日本嘅吉之島啦，竟然有開啦，因為而家新年，跟住仲幫我哋打電話去問啊，跟住佢聯絡咗話係有開，跟住就車咗我嚟咯，跟住勁開心，跟住我哋終於可以買水果，希望呢一間會有啦。我已經揾到水果區啦，但係冇水蜜桃啊，好霉啦，跟住提子咯，跟住佢咁樣要2000yen，同埋吉咯，真係。冇啦，好傷心！我想食水蜜桃，點解咁難嘅？揾間鋪頭都難。就好想食水蜜桃，
難得過嚟，終於買完翻嚟。我買咗香印提子，仲有呢個士多啤梨。我哋仲有買呢個仙女蟹，新年嗰個時候仲未買咯，而家難得見到就買咗佢。大家勁多收穫咯，一袋二袋都係咯，呢都係今日買嘅咯，勁多嘢食咯。係我哋聽日就要搬嚟呢個地方，跟住去應該喺市區度住，唔會再去郊。提子試下先。哇 ！Oh my god！你一定要試下。哇，係颶風。係，但係好 juicy 咯，好 juicy 咯，係嘛？但佢未夠香人咯，可以更加香人啲。香人嘅香味。係啊，佢勁細速咯，咁細速賣120蚊港紙咯。其實佢個樣都有啲變，啲香人啲味出晒。而家走啦，今日啱啱素顏出嚟，因為實在太遲起身啦。佢後面嘅靚風景故事，但我哋要走啦。其實已經有架車咧到咗咧，跟住幫我哋放啲篋上去車度咯。勁靚。唔得，呢個景真係好唔捨得啊！今日仲要勁清咯，個富士山上面咧一嚿雲都冇咯，好靚咯，影相一定會。唉，但係我哋完全冇時間咯，個個起身勁遲，而家就一片狼藉咯，即係啱啱先收好晒所有嘢，跟住而家準備出門口做好多嘢啊！啱嘅勁趕時間，即係衝咗去中草巴，點知買錯飛，跟住而家去咗富士山，勁趕唔切咯，爭幾分鐘，竟然有車。而家12點13分，先對票 OK，跟住先可以到酒店，之後先再過嚟新宿行街㗎嘛。